大家好，我係碧嘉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帶大家接呢個飛機啦，紙飛機。咁我哋首先要一張四方形嘅紙，唔要有痕嘅紙。咁因為呢張咧係好似油畫，係索得好犀利嘅字，索水啦。咁我哋就開始啦。我哋將呢個對接先，係啦，要對接先。呢張比較硬卡紙，所以有啲唔係好對稱，咁大家咧就接得係啦，對稱啲啦。好啦，接到咁啦，我哋咧即係咧有啲屈屈地噶嘛，咁我哋用間尺咧就刮一刮佢先，刮一刮佢咧就比較利啲啦。咁千祈咧刮嗰時唔好咁大力喎。咁如果嗰隻紙真係唔甩嗰時先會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咧打翻開啦，就會有條痕喺中間嘅。咁咧我哋咧就係啦，咁樣對接，即係啦，呢個對接啦，對接兩邊啦，係啦，咁樣，因為我嗰個張紙係比較硬咧，所以咧就可能有啲唔係，即係真係唔係幾對稱咯。係啦，咁大家咧可以對稱翻啦，咁又係一樣，咁又係一樣啦。咁咧，將呢個間尺又係刮一刮佢。雖然我係唔係幾對稱啦，咁大家就可以，咁都接到，咁大家就唔一定要跟翻我嘅。係啦，咁樣接成咁。然之後我哋又嚟一個，我哋再接，係啦。如果接到嘅即係兩邊啦，係啦。即係咧，大家如果接成咧，應該好似接成咁啦，成個雪糕筒咁嘅。如果圓咕碌，咁我哋又係重複步驟，咁啦，刮一刮佢啦。得啦，咁樣，跟住咧，係啦，睇下先嚇。好啦，跟住咧，如果你哋係軟嘅咧，即係軟嘅紙咧，就可以再接多下啦。其實我都唔知得唔得嘅，咁我就接咗兩下嘅呢一個啦。咁跟住我哋咧向後反，係啦，係啦，就變成咁啦。跟住咧，係啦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去翻有好多張呢度嗰度咧，就咩？我哋就中間咧就飛咗出嚟啦，係啦，要尖咧唔使咁尖嘅，其實係啦，咁咧就做到個飛機㗎啦。好啦，如果鍾意呢段片咧，就記得訂閱我，拜拜，拜拜。